大家好，今日係堅尼地城中譯9月份嘅 podcast，呢一度係 Jerry。我哋今日嘅主題係討論女生找男朋友或者係女朋友嘅最佳策略。首先，我哋要清楚一樣嘢，就係我哋人生係好長嘅，會由小學嘅階段，之後有中學嘅階段，然之後會有大學或者社區大學嘅階段。再之後會有工作，或者又係社區大學嘅階段，然後去到退休。而呢一度咧，你會發覺，如果女生係 M 揾男朋友的話咧，你會發覺小學你見到嘅男仔其實唔係男仔嚟嘅，佢哋甚至唔係應該係話一個可以考慮嘅範疇，而去到中學咧，你會發覺有幾個男仔係 OK 嘅，但係唔係最好嘅時機。而去到大學，你會發覺係都係唔會有男人嘅，都係男仔嘅啫。而且啲男仔係分分鐘係會仲衰過中學嗰陣時嘅，即係可能講緊係話小學嗰陣時嘅男仔可能係鍾意攞住個水樽睇下可唔可以擺落去自己把口入邊咁樣。中學嘅情況咧係會好啲嘅，男仔嘅話咧，佢係會攞個水樽睇下可唔可以擺落去隔離個男仔嘅口入邊嘅。咁 overall 嚟講係會成熟少少嘅。而大學嚟講咧，佢哋可能都係想攞個水樽，但係可能未必係擺喺口入邊嘅。又或者可能係唔係擺喺人哋隔離個男仔個口入邊嘅。我想講嘅就係，如果係女生係找男朋友嘅話咧，其實最好嘅狀態係喺工作至到退休之間嘅，因為最好嘅男人，你會發覺可能係喺退休之前或者之後嗰幾年先至會出現嘅。因為事實就係，當你工作之後咧，你接觸無論係同性或者異性嘅數量，都係會慢慢開始再一次斷崖式咁樣下降，直到去退休嗰陣時。所以呢一度建議大家第一樣嘢有一個放棄機會嘅成本，就係到底放棄機會成本係咩嚟？其實我都唔知，但係總之就係即係唔係最啱就撈啦咁樣。係簡單嚟講係有兩個步驟嘅。第一樣嘢，建立自己嘅評分系統，最好係準確到小數點四五位之後啦。第二樣嘢係揾到自己一個公認嘅一個最適合去尋找嘅一個時間段。咁呢一度咧，首先時間段呢一度咧，建議大家都係喺工作一開頭工作啦，去到退休呢段時間咧先去揾嘅。尤其係一開頭咧，建議大家儲錢先，等有錢嘅時候咧獨居一下，跟住之後咧一段時間之後，喺自己經濟成熟而自己人格咧又相對地獨立嗰陣時咧，先至開展呢一樣嘢嘅。而喺打分系統上邊咧，如果係女生找女朋友嘅話，其實呢方面係唔使去諗嘅，因為我相信你哋係唔會有咩打分嘅疑慮嘅。但係如果你話女生係找男朋友嘅策略之下咧，咁必須係要建立一個相當健全嘅打分系統。當然我相信大部分人都係會打分嘅，冇人係唔會。除非
除非除非你係男仔，男仔嘅話係唔會打分嘅。最後我想講嘅就係學識打分之餘，你都要分清楚你自己嘅 red flag 係乜嘢。譬如如果你聽到無論係由小學又或者中學，又或者去到大學，又或者去到工作嗰陣時，又或者社會大學嗰陣時，你好唔中意人哋講啲你已經知道嘅嘢嘅，咁呢個時候當有人 mansplain 你嗰陣時，咁呢一個你就要就係一個你就要俾人哋知道 OK，咁呢樣嘢我就唔要啦，拜拜拜拜拜拜。mansplain 嘅意思即係男人解釋一啲全部人已經知嘅嘢。mansplain explain 加 mansplain yeah 最後，除咗建立打分系統同埋一個相當獨立而又成熟嘅生活環境之外咧，最後我建議各位女生可以提升一下大家對於自己涉獵範圍天花板嘅一個信心嘅，因為就算係再優秀嘅男人或者係女人，一世人會見到嘅人係會有限嘅，所以喺呢段時間，我建議大家可以將自己嘅呢一個天花板去提升少少，因為當你覺得自己嘅天花板喺呢一度嘅時候，男人嘅對於自己天花板嘅呢一個 assumption 係可能去到呢一個位置，又或者係再唔知上邊幾多接近天個位置咁樣，所以唔使擔心自己天花板呢樣嘢個局限喺邊度，呢樣嘢係唔會存在嘅。咁好啦，今日女生找男朋友嘅策略就講完，咁依家講到下一個環節，女生找女朋友嘅最佳策略。我冇寫到任何女生找女朋友嘅最佳策略，所以呢一 part 我就唔講啦。咁今日嘅堅尼地城中譯就已經完結啦。咁大家下一期我哋再見啦。如果大家對於節目有乜嘢 comment， 又或者疑惑，又或者係鼓勵嘅話，可以隨時唔知喺邊一度講出嚟啦。就係咁。